大家好，我哋係仁濟醫院陳耀升小學嘅學生，我係5A 班毛可能，我係5A 班嘅宋卓謙。今日我哋介紹嘅作品就係智能槍。佢嘅作用有咩呢？就係有一次我媽媽外出嗰陣時候呢，佢中途天氣落雨，媽媽好擔心屋企掛嗰啲衫，結果呢，返到去屋企嗰陣時呢，真係俾雨嗰啲衫真係俾雨淋濕晒，又要重新洗過，又要等佢吹乾，真係好浪費時間同埋力氣啊！以下呢個智能槍嘅好處呢，會交俾宋卓謙同學解釋。首先呢個智能槍嘅運作呢，就係有個 water sensor 啦，同埋個馬達。當嗰個 water sensor 感應到嗰個濕度高嗰陣時呢，佢就熄自己衫，以免嗰啲衫呢俾嗰啲雨水整到濕晒，咁樣就會令到我哋更加麻煩。所以呢，跟住呢，當嗰個濕度啦開始低翻呢，嗰個 water sensor 就會感應到，跟住呢，嗰個馬達呢就會識自己開翻個槍，咁樣就可以令我哋更方便。你覺得係唔係呢？我哋嘅分享到此為止，多謝大家。